歡迎回家。Hello， 我係 Lia， 我係主持人 Jaden 啊。咁今日咧就同我哋行個陰少少門，即係有啲曬，唔好意思。嗱，咁今日咧我哋又嚟到我哋即係 Lia 夢開始嘅地方。點解話夢開始咧？因為喺我記得當初 Lia 啱嚟呢個 channel 嘅時候咧，拍嘅第一條樓盤片就係呢個樓盤啦，叫咩名？萬舒溪里，格力萬舒溪里，係啦。係咁其實呢個盤咧，佢就係相對比較簡單嘅。你一眼望過去咧，就係我哋成個園林嘅一個佈置啦。因為佢嘅一個屋苑嘅花園，其實講真唔係特別大嘅，因為佢就係得4座樓去組成嘅啫。咁喺我哋面前嘅呢一座啦，係我哋嘅4座，咁隔離咧係3座。前面咧就係我哋嘅1、2座啦，咁其實佢係同我哋有少少似藏龍灣嘅，佢每一座係一種錯開嘅一種格局去佈建而成。咁你可能話喺每個露台咧都可以望到 view， 咁但係咧，因為由於佢呢個地理位置咧就屬於我哋成個珠海市中心少少啦，咁所以話你佢對比翻你話近海邊嘅話，可能佢就望唔到啲水啊，即係好似河啊、江啊、湖啊、海啊呢啲咁嘅地方。但係咧，佢可以望到山景，甚至係我哋樓下咧就有一個類似於我哋富華里九洲道咁嘅一個叫做太古里咁嘅形式嘅商業街，係啦。咁呢度亦都係我哋一個成個珠海名人係叫咩啊？蘇曼殊啊嘛。特殊啊嘛，特殊嘅樹啊嘛，特殊嘅樹，蘇曼殊嘅故居嘅，去打建嘅一個開放式商業街啦。咁其實而家呢個萬舒溪里咧都屬於一個現樓狀態啦。咁今日我哋再嚟到呢個拍攝咧，其實就係因為佢呢度真係再進行一個降價，因為喺以往我哋介紹嘅高層單位啦，可能超高層嘅話，可能要去到18900甚至2萬嘅尺價啦。咁而家嘅話，佢係15000蚊任揀。任砌，唔係起啦，佢任砌啊！而家唔係起啦，係真係任砌啦佢啊！咁跟住咧，咁佢15000蚊就係任揀啦，咁所以話而家係比較抵少少嘅。咁喺我哋之前有拍過2期，第一期我哋同你拍咗細單位同大單位都有。咁上一期係拍大單位，今期咧我哋介紹翻所有嘅單位俾大家去即係分析翻。咁我哋主要介紹就係移動呢個位置啦。咁可以睇翻，咁其實呢個萬舒溪里呢個地方咧，你話講真。同埋十字門對比，如果因應我而言嚇，可能十字門咧就望到海景，但係如果俾我揀，我會揀呢度咯，因為呢度佢2嚿嘢唔使可以攞低個4房單位啦，再加上佢而家佢呢個位置，佢距離我哋即係平時我哋港車北上最中意去嘅 Sam's Club 啦，係真係好近，5分鐘嘅車程。咁而且你去到華發商都咧，都係大概13分鐘嘅車程。咁而佢周邊嘅格力集團呢個總部都會喺呢邊。咁所以佢嘅商業咧未來一定會比較繁華。可能話暫時嚟講呢個開放式嘅一個商場啦，仲未話招商完成。但係嚟緊嘅1-2年內咧，我覺得佢就應該可以落實到，俾到大家一個叫做行街啊、睇戲、食飯啊嗰啲咁嘅地方俾到大家啦。咁而家我哋就事不宜遲啦，就直接去翻我哋嘅示範單位為大家介紹翻。去片咁而家我同阿 Lia 咧就嚟咗我哋2座嘅20樓，咁去參觀我哋3個一個唔同面積嘅示範單位啦。咁其實呢一座嘅單位佢可以睇翻，我哋係由2 lift 3伙嘅一個設計去組成嘅。咁而家我哋就介紹翻我哋呢個03單位嘅129平嘅4房單位。首先入到門口咧，我哋可以睇翻。佢呢度係俾到我哋一個叫做深中式嘅實木門啦，咁佢嘅硬淨程度都係比較實淨嘅，大家可以聽到佢一個敲嘅一個聲音。咁而佢呢度亦都係有個指紋碼鎖，係我哋一個交樓標準嚟嘅。咁就佢就少咗一個係有冇人面識別喺呢度？佢有嘅，呢度係有個人面識別嘅一個叫做窿仔嘅，有嘅。呢度佢遮住咗啫，有個人面識別嘅，亦都有密碼、拍卡，甚至係我哋機械鎖匙咧喺下面呢度就可以話做到俾我哋。係啦，即係如果冇電嘅情況下，機械鎖匙就係呢個窿嘅。咁跟住咧，呢個咧就係一個以前好多個密碼鎖咧係充電款，但係佢呢個相對方便就係佢裝電池，到時用晒電之後直接換電池就可以用得啦。咁我覺得係會比充電款會好啲，因為你吊住個充電器喺度，相對麻煩啲嘅。咁因為由於咧佢而家係一個現樓狀態啦，佢好多啲家私嘅一個示範單位已經搬走晒。我哋今日介紹全部都係交樓標準，你睇到乜嘢就乜嘢。咁入門口呢個位置咧，你可以睇翻佢成個地下係用翻我哋一個70乘米半嘅磚去鋪砌而成。咁而佢地下呢個位置，佢都有做到我哋一啲尾縫俾到大家嘅。因為講真啦，你話而家冇超過200萬嘅樓咧，好少會俾到呢啲咁嘅嘢。包括你好似我哋睇嘅坦洲嘅中澳春城啦，除咗街景嚇。
咁仲有我哋嘅御風明門同埋感受國際花城都係冇話俾到美鳳大㗎。咁入門口我哋嘅左手邊呢個位置就係我哋一排嘅鞋櫃係做好晒。咁而佢中間呢個咧亦都係用硬板去整咗我哋一個叫做平時放置我哋一啲物品啦。咁可以睇翻佢電掣嘅位。都係比較清脆少少，呢個電掣靚嘢嚟嘅，西門子嘅。咁我哋可以睇翻佢鞋櫃嘅一個擺設先。咁上面嘅3組咧，佢係進行咗我哋一個可以平時放下我哋啲叫鞋盒啊，甚至係置物嘅地方。而且佢呢個配電箱咧，亦都幫我哋隱藏咗喺呢個位置度。咁跟住放鞋，呢度係有個櫃桶位嘅。咁我哋可以睇翻放鞋嘅地方啦。咁呢度下面就亦都係置物嘅鞋盒嘅話就1、2、3，佢可以放2層嘅一個叫做普通嘅運動鞋。呢個高嘅地方可以放翻我哋女士嘅啲 boot 啊，或者係男士嘅 boot 都冇問題。咁而家打開翻呢度咧，亦都會有我哋一個置物嘅地方。咁上面咧就可以放下行李箱，甚至係呢度都可以。咁或者掛下雨遮雨褸。跟住呢度咧係我哋每個置物嘅地方，下面有2層鞋櫃。但係咧呢人我覺得佢呢個鞋櫃咧設計有少少問題。我覺得我唔中意。點解咧？佢冇咩擺鞋嘅地方，講真係鞋櫃，但係佢擺鞋嘅地方係唔多㗎。係嘛？因為加埋3層，加埋呢2層就最多5層。其實我一個人嘅鞋可能都擺唔晒。嗱，我示範下，我一對鞋大概咁闊嘅位置咧，2對、3對、4對，即係其實佢一排落去最多放到4對鞋嘅。你4、5就20對鞋啫。咁按照翻你呢個4房單位嚟講，你住嘅人可能會係4個、5個，甚至係6個人。咁你一個人擺幾多鞋屋企？我一個人都擺咗成就差唔多嚟呢咁樣成面嘅啦。夠幾多對咧？冇數過，但係非常唔夠擺，我會擺晒出嚟。嗱，咁如果你係屋企有一位咁嘅叫做女女咧，咁可能話你屋企嘅鞋櫃已經佔用咗啦。所以我建議翻後期嘅朋友可以直接將我哋呢個叫做置物櫃。所有嘅地方改晒放鞋話，咁你一家4口就絕對夠。咁你可以預留翻我上面呢個放我哋嘅篋，或者放其他地方，呢個全部改造成鞋櫃嘅話，咁空間就一定夠啦，係嘛？你包括我自己嘅話，我一個男士啦，我屋企我自己對鞋都有20對，係啦。咁跟住後尾我哋睇完鞋櫃之後，對面咧就係我哋一個生活露台位啦。咁生活露台位嘅話，佢暫時係上面個燈泡冇幫我哋裝好嘅，到時我哋自己換翻盞電燈就得㗎啦。係啊。咁佢亦都係用一個叫推拉門形式去組成我哋呢個生活露台。咁由呢度望翻出去咧，亦都可以望到我哋成個隔離嘅商業街，包括我哋前面嘅嗰條 highway， 亦都係香海高速嘅位置。咁佢呢度預留個鞋帽間，我覺得係比較好少少。因為點解咧？每逢我哋翻到屋企，有啲我哋如果有做 gym 或者係平時中意運動嘅朋友，或者係平時我哋會中意換衫，即係換晒衫襪啦，入到嚟我哋將嘅邋遢嘅衫襪成袋嘢抽住，抌咗落喺我哋洗衣機或者乾衣機嘅部分，就可以直接清洗，或者換翻我哋即刻嘅居家服，整翻個細型嘅衣櫃有居家服。而我哋呢個位置亦都可以 set 翻我哋一個叫做洗衣櫃啊，跟住我哋個掃地機器人亦都會有去水位俾到大家。咁所以話呢個生活露台，我覺得 set 喺個門口右手邊咧係比較合理一樣嘢。呢樣嘢係我比較中意嘅。其實我覺得佢增加堆鞋櫃喺度，增加多一個鞋櫃，增加一 set 嘅鞋櫃喺度。我增加1 set 嘅鞋櫃。係啊，因為呢邊係啊。所以我哋就唔改造呢個。咁其實你呢個建議都 OK，都可以嘅，係。咁入到嚟咧，我哋可以睇翻佢呢個牆漆有個窿嘅。咁呢個到時咧係裝翻我哋嘅智能電板，等你入住收樓嘅時候，佢會幫你裝翻。咁而呢個預留嘅電掣咧，其實我覺得佢呢個就係我哋進行餐邊櫃會預留咗個電掣俾我哋。係呢條電線可以接翻我哋有我哋嘅零線啦、地線同埋火線啦。咁佢有3條線係可以接翻我哋嘅電櫃。咁呢度亦都可以做我哋嘅餐邊櫃。咁而大家睇到嘅呢個成個戶型咧，亦都屬於我哋一個飛機戶型。我哋入門口嘅左手邊係2間客房，右手邊係主人房同客房。咁其實呢個廳嘅開間咧，我覺得係 OK 嘅，足夠有4.3米嘅一個距離。平時佢嘅梳化位咧就放咗喺呢度，咁而電視就企咗放喺阿 Lia 嗰個位置，亦都可以做個電視背景牆啦。咁佢呢度亦都預留咗我哋嘅電動窗簾嘅位，啲電掣俾我哋大家。喂，咁你可以睇翻佢天花咧，雖然話比較簡陋喎。唔係比較簡陋，其實我覺得係叫簡單。簡單。因為如果你係簡陋話，可能話你連呢個位，呢個粒位假嘅都冇。呢個叫做假天花都係冇㗎啦，係簡陋，嗰啲叫簡陋啦。其實佢呢度已經做咗一層，放咗燈帶，唔算簡陋，算簡單咯，係咯。咁加上佢全屋嘅一個叫格力電器啊，都做好風扇機俾我哋。咁穿過嚟咧，佢呢個露台咧係用咗3層門嘅一種推拉，即係你趟門嘅形式。
呢種門咧，其實佢好處就在於佢加闊咗我哋可以出入嘅空間。你好似如果你有大型嘅物件想裝修翻我哋陽台，整到啲網紅陽台咁咧，係方便好多。咁好似穿過我哋露台啦，我哋望翻主露台嘅景觀啦。可能左前方呢度係會有我哋一個叫做商業大廈遮住咗我哋視線，呢度係我哋一個叫做4座嘅單位。但係如果我哋望翻右手邊呢一大部分咧，其實相對都會比較開揚啲㗎。咁而我哋遠處望到個山咧，嗰邊就係我哋坦洲同埋三鄉嘅所處嘅地界啦。咁我哋眼前可以見到尖尖地嗰棟建築物，就係坦洲嘅皇爵廣場。咁隔離嗰度成紮樓咧就係錦繡花城。係啊，嗰度就係錦繡花城啦。其實都好近啊，坦洲。係啊，咁你望翻右手邊嗰幾棟零零丁丁嘅咧，就係你最中意嘅朗詩新城。我唔中意。你唔係你中意咩 ？OK， 咁我哋成個露台咧望翻下面咧，就我哋下沉式嘅一個叫做嗱，嗰度就係故居啊，蘇曼殊嘅故居，嗰個黑頂瓦頂嗰度係啦。咁跟住平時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叫做商業街。咁而家進行喺一個招商同埋一個裝修嘅階段啦，係啦。咁我哋可以睇翻下，而家有人睇樓，我哋個一個廚房同埋我哋嘅房間，等陣再展示俾大家。暫停一下。咁我接翻啱先嘅片段啦，睇完咗客廳同埋露台嘅一個設計之後，我哋可以睇翻餐廳嘅位置。餐廳嘅位置，我啱先都講咗，我哋嘅一個叫做餐邊櫃係 set 喺嗰邊會比較好啲。因為如果你餐邊櫃放喺呢邊嘅情況下，我預計你嘅餐邊櫃大概你都要去到60公分，你先可以放到嘢啊嘛。如果你60公分嘅情況下，你就會擋到呢個門嘅一個出入口。咁我將門咁樣咪得咯？咁其實如果講真，你可以選2樣嘢，即係左右都有得出嘅情況下，出入嘅情況下，你會唔會犧牲一邊去做一樣嘢？你唔會㗎，唔會。咪係咯。咁所以話，其實餐邊櫃 set 喺嗰邊，我覺得相對比較合理。而且你沖咖啡機或者我哋整翻啲叫做平時少用嘅家電或者兒童用嘅嘢放喺嗰邊，我覺得會實際啲。咁而呢度放翻我哋一個餐台嘅情況下咧，我覺得呢個空間感。你放個8人餐台差唔多。如果你想放大圓形嘅話，你要諗下，我哋靠呢邊坐嘅位置，我哋嘅可以去到呢個部分。咁而呢個部分嘅話，到呢度你就可能話會阻住到我哋一個入嚟睇到嘅一個視覺效果，會顯得成個客廳好細。你只可以放一個細圓形或者係嗰啲叫做有摺疊模式嘅，即係可以變4人，亦可以變8人嗰種餐台，會比較合理啲。係啦，咁穿過嚟之後咧，我哋可以睇翻成個廚房啦。呢個廚房嘅話，我覺得佢嘅裝修咧就中規中矩，但係值得一提嘅就係佢連牆身嘅呢個地方都係做咗美縫俾我哋嘅。咁而佢係我哋用翻個淺灰色嘅磚搭配翻地下呢個磚紋嘅話，其實講真係毫無違和感㗎。咁而呢度亦都係我哋一個叫做雙門嘅冰箱位預留俾大家啦。咁廚房你睇到嘅全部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咁有我哋嘅油煙機啦，我哋嘅一個爐頭啦，爐頭到時我哋物業會幫你裝翻。咁隔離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嘅洗碗機啦，係老闆呢個品牌洗碗機。咁我哋睇翻，咁其實佢呢個電掣咧就有2個，可以平時放下電飯煲啊，或者我哋烘烤機。但係我亦都有聽過好多嘅香港即係朋友業主啦，佢講過話呢2個電掣喺廚房嚟講，相對係比較少少少。如果你係多2個嘅話，可能會更加去比較容易即係使用多啲。咁我哋可以睇翻佢一個叫做廚衛嘅質量咯。嗱，我就咁打開，再關翻。佢亦都有個緩衝嘅功能，都相對係比較靜少少，唔會話太嘈。咁而佢呢個叫做萬家樂嘅熱水器都係有送到俾我哋，而頭頂上面都有個涼把，因為廚房有時夏天煮餸真係好熱嘅。咁佢呢個星盤咧就係一個超大嘅星盤，咁佢亦都有我哋一個伸縮嘅功能，可以話洗翻嗱。咁佢有一個激噴，有冇激噴功能？關水。咁佢都冇話一個叫做激噴功能，可以話噴到。咁佢呢度亦都係一個自然伸縮，哇！差啲射到自己。咁佢呢個叫做廚房嘅呢個叫做星盤，同埋我哋嘅水龍頭咧用翻箭牌，即係中國呢個品牌。咁而廚房望出亦都係一個明窗。正常嚟講，我覺得呢個廚房都 OK。但係我覺得呢2個電掣係攞嚟做咩嘅咧？我就覺得有啲奇怪，係嘛？插熱水器咯。係喎，sorry，插熱水器。咁上面嗰隻咧？上面可能俾你自己後期裝風扇。風扇？呢個我就唔係好理解嚟嘅，有知道觀眾朋友咧可以喺評論區話翻俾我聽。咁 OK， 而家我哋睇翻個休息區先好嘛？咁休息區咧轉過嚟先睇2間客房先。
咁映入眼簾咧，佢係一個我哋嘅客廁啦。咁我睇到佢嘅一個所有嘅衛浴嘅套裝，全部用翻德國維寶呢個品牌。咁佢嘅洗面盤啦、座廁啦，包括鏡櫃啦，大家可以睇到。咁佢入邊亦都有預留咗我哋一個叫做插座位，亦都可以做翻我哋一個風筒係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入邊插風筒嘅話，其實我覺得呢度應該做翻面反光，即係鏡會即係吹住頭會好啲。可能話呢度可能要進行後期少少改造。咁而佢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嗰個燈嘅地方啊。係冇插應該。我呢度亦都有個插座。哦。咁嗰度可能可以放翻啲充電牙刷。係啦，冇錯。咁跟住後尾佢呢度有抽風啦，但係佢就冇一個叫暖白。呢個應該係抽風嚟嘅，冇暖白。因為佢呢個窗咧係可以打開嘅，因為佢就冇做到我哋一個抽風係抽出去，所以話佢呢度應該係抽風位，佢冇做到暖白。咁而佢呢啲叫做玻璃咧，全部都用翻雙層隔音玻璃，因為我有留意翻每個窗台或者窗用到玻璃嘅地方都係雙層隔音嘅玻璃。咁入到嚟呢個淋浴間咧，咁佢就我覺得會比我屋企會好啲，因為我屋企咧佢入到嚟呢度咧係會有個窗㗎。咁如果係哪怕我黐咗磨砂紙或者防偷窺嘅情況下，咁有燈光。即係我沖緊涼有燈㗎嘛，佢出邊睇翻入嚟黑嘅時候咧，亦都會睇到我曼妙嘅身姿嘅呢樣嘢係。咁所以話，我覺得呢度冇窗嘅話，將個窗放咗喺座廁個位，我覺得係合理少少啊。咁而家係佢呢個位置咧，我覺得係夠晒，唔會話太逼傑，我覺得係夠用嘅，因為成個長條形，而且佢就做到壁襟俾我哋可以放啱佢好耐。但係可能話放嘅嘢會比較少啲。因為正常嚟講，我自己包括我太太咧放咗差唔多有10幾支嗰啲20支啲咁啊，即係沖涼用嘅嘢啦。有磨砂啦，有冇叫露啦呢啲。係啊，洗面奶啦，我洗面奶都3支咁啊，所以話就到時咧，我哋買一啲上網買一啲咁嘅黐喺度呢啲架可以放2層咧就好好多啦。OK， 咁出翻嚟嘅話，我哋睇翻第一個客房先。呢個客房就太細啦。有啲我行入去我都覺得有啲咁逼。係啊，因為你正常嚟講，如果呢間房你要放床，我假設下你個床放呢個位置嘅話，你張床最多係3尺半、3尺6嘅情況下，你個床尾係面對住窗嘅，呢個唔係幾好。咁如果你將個床放呢個位置咧，咁你個床尾咧就最多得一邊落床位，咁而呢度整個細衣櫃你就冇啦。咁除非你想真係做床嘅話，你一定要做榻榻米。係啊，咁所以話就相對嚟講就我覺得細咗啲，最好就做翻雜物房或者係做榻榻米嘅形式俾客人瞓，或者係有親密戚友嚟到可以使用。咁包括好似我哋嘅一個叫做呢度我哋嘅窗口望翻出去啦，係可以睇到我哋正在興建嘅一個叫做嗰個咩嚟？睇唔到嗰個字啊！呢人你睇唔到啊？嗰4個字啡色嘅嗰個頭樓頂啊，我睇唔到。咩新地啊？哦，應該係啲商業大廈嚟。商業大廈。係樓下嘅商場，係而家就起緊咯。咁呢邊望出去咧，就可能話就冇咩太大嘅一個景觀性。所以呢間房設計都係比較合理細少少。咁加上佢呢個叫做防盜網咧，佢到時咧係可以拆除，咁出邊嗰個都可以拆除嘅。咁我哋睇翻對面嘅房間先啦。對面嘅房間相對就會大好多咯。咁呢度咧，你放一個叫做4尺半嘅床，亦都可以保持到3邊落床位之餘，咁而我哋下面呢度咧，亦都會放翻我哋一個叫做衣櫃，整翻個衣櫃都冇問題。呢個房間我覺得 OK 夠大嘅客房，係啊，而且飄窗嘅話，其實可以話Lia 咪之前咪成日介紹到話放嗰張軟墊啊，坐喺度飲下嘢，呢個飄窗夠長夠大，我覺得 OK。但係可能話呢個房間嘅一個 view 咧都開揚㗎，非常。因為你個床頭喺呢個位置，你咁樣望翻出去都好開揚嘅。係啊。OK， 因為前面嗰度咧係以前一個叫做界涌嘅呢邊啊。全部都係我哋啲叫做 4S 店啊，咩紅旗汽車啊、小米啊，呢啲全部都係汽車廠嚟嘅。係。咁所以話咧，佢全部 4S 店咧，佢呢啲唔會拆除，所以永久基本上我哋呢度係成個永久嘅景觀啦，就唔會話有再遮擋。其實呢度有啲似我哋個富華里。哦，富華里係咪？富華里望到樓下商業體，又可以望到合羅山添。但係富華里可能就望到冇園咯，係。係啊。但係以前就都多人中意嘅。咁而家我哋再睇翻第3個房間。第3個房間咧，咁佢呢個位置我就比較中意啦，因為首先佢少咗我哋一個飄窗嘅位置啦，而且佢呢個長度係比較闊㗎。我放一個4米半嘅床之餘，佢呢邊亦都可以做成我哋一個書台連埋我哋一個衣櫃可以做到嘅。咁而且佢呢邊望翻出去咧，真係好開揚。
你由我呢個位置望翻成個全景嘅話，佢留我哋商業街啦，晚黑如果着燈嘅話會比較靚啲。咁而遠處咧亦都係比較開揚嘅景觀。咁呢個房間我覺得係 OK 嘅。呢個房間係而家3個睇過嚟係最中意一個。咁而且佢一個係全部房間係鋪咗實木地板啦。咁跟住呢個房嘅話，其實作為我哋一個叫自己嘅子女房，我覺得會好啲，因為佢呢個夠大，可以放到書。咁跟住我哋再睇翻主人房表現啦。主人房嘅話就係、你入去不如？主人房佢就佢呢個門咧又好少見喎，係嘛？因為正常可能係咁樣一個趟門咁樣推，即係一趟到去嗰邊啊嘛。但係佢呢個要話咁樣打開出去睇，即係有啲似嗰隻叫咩？太空艙、太空嗰啲火箭嗰啲穿梭機嗰啲係嘛？係，然之後佢呢個曲形咧就我覺得我企係啱啱好，但係如果轉你入嚟企，可能就有少少。上面仲有個頂噴添，有冇水咧？而家你試下。我唔要你出害我。咁呢邊其實都係做咗一樣同客廁一樣有個壁龕嘅，可以擺放物品。但係佢就係冇你講嘅隱私性咯，就係因為佢隔離就係有一個窗面，所以我哋一定要去貼翻一個唔防窺嘅膜啦，或者係一個唔防窺嘅膜，即係你俾人睇啦。我話防窺嘅膜同一個窗簾咯，咁樣嘅，我哋拉上去咁樣遮。即係好似叫做百葉窗。百葉窗係嘅。咁唔防窺膜，即係原來你屋企中意廁所貼唔防窺膜。咁都係，但係呢個佢係咪贈送咗係一個智能嘅馬桶俾我哋啦？同我哋嘅客廁唔同，客廁係一個普通馬桶，但係佢嘅主人房俾咗一個智能馬桶喎。係啊。咁跟住我哋睇翻佢呢個單位嘅話，就主人房咧，我又唔會覺得佢話佢好似冇隔離間房咁有咁大，但係就可能多咗個飄窗位。即係如果將個飄窗位打埋佢嘅情況下咧，呢間房就真係超正啦。因為你正常嘅話，你放翻6尺牆之餘嘅話，你呢個位置仲可以整到我哋一個叫做按摩椅嘅位置。因為你床頭本身係放喺你嗰個位噶嘛。咁你如果企喺呢個位望翻個 view 咧，大家可以話我哋鏡頭顯示翻嘅就係望翻對面3座一個4座定4座嘅單位咯。但係如果你床頭放呢邊嘅話，你就會對住門口就唔得啦，係啊。所以話呢個主人房，我覺得就係俾唔到一個太滿意嘅評價俾到佢，就可能話呢個係設計上嘅少少嘅缺點。反而嗰個客房仲靚。反而個客房仲靚啲。係啊，係啊。但係呢度唯一就多個洗手間咯。係啊。其實有冇可能將呢個洗手間改成隔離間房嘅咧？咁咪應該比較難少少啊，我覺得難啲。可能有個大工程啦，咁啊大工程啦。咁其實有個地方就可以話，佢可唔可以做一個叫做 L 字形嘅櫃？做唔到，好難做，係啊。咁所以話呢個就係一個比較弊端嘅嘢。但係佢呢個主人房有送到一個電動窗簾嘅掛，即係電掣俾你咯。係啊，佢每間房都有一個電動嘅軌道啦。總體嚟講咧，我哋呢個單位已經參觀完畢啦。但係我覺得俾翻個評價就係佢裝修各方面咧，我覺得係 OK 嘅，屬於一個精裝修嚟講，屬於係中高以上。因為佢首先好多香港朋友翻到嚟居住啦，就好擔心話要買冷氣啊、要裝啊、要整，好麻煩。佢呢度全屋每間房、每個廳，甚至係我哋嘅廚房都已經配備晒所有嘅一啲冷氣啊，甚至係涼白嘅設備俾你。咁你只需要買翻啲家私同埋我哋嘅電器，上網買就得啦，就可以話嚟到入住噶啦。但係可能話佢嘅缺點就係主人房，我覺得係美中不足嘅一樣嘢，同埋第一個客房咧係相對較細之外，其實呢個單位並冇話太大嘅問題，因為本身佢呢個樓盤而家降咗價之後，呢個單位30萬首期唔使，就6000零蚊嘅月供就可以話上到車啦。咁而且佢係比較距離近我哋商場啦，同埋我哋一個屬於珠海嘅一個中心位啦，屬於我哋一個叫5溪1沙嘅地方，係啦。咁所以話我就覺得呢度話係 OK 嘅，呢個位置 OK，因為未來嗱我睇1到2年之內咧，佢周邊商場落成咗之後咧，咁呢度我覺得會迎嚟一波叫做比較熱鬧嘅人潮啦，係咯。咁如果有中意呢個單位嘅話，可以話聯繫翻 Lia 或者 Jayden 嚟實地睇樓，我哋下個單位見啦。去邊？咁依家係我哋126平嘅4房單位啦。咁由於前面我哋介紹嘅單位都非常詳細啦，依家我哋睇翻佢嘅一個格局嘅變化，就簡單介紹翻俾大家。
左手邊就係我哋一式嘅鞋櫃位啦，咁右手邊就係贈送嘅飄窗台位。轉翻左手邊就係我哋第一間客房嘅位置，望翻我哋一個商業嘅中心啦。行到我哋雙開間雙露台南北通嘅位置，呢邊係我哋嘅餐廳位。咁轉翻嚟咧，就係我哋呢個生活露台嘅位，望翻我哋嘅景觀以及一個園林嘅開揚景觀。隔離咧，呢邊就係我哋一個緊廚嘅廚房位置。前面就係我哋一個主露台嘅位，望翻我哋一個城市景觀，以及一個我哋嘅商業體景觀啦，都係非常開揚，仲有遠處嘅山景嘅。咁轉翻嚟咧，就係我哋第二間客房嘅位置啦。咁呢邊就係擺翻我哋床嘅位置啦。延伸對面係我哋一個客廁嘅部分。轉翻嚟係第三間嘅客房位置，睇翻我哋一個山景嘅景觀啦，都係非常開揚嘅。最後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嘅位置，咁擺翻我哋床嘅位置啦，望翻一個我哋都係非常開揚嘅城市景觀，以及一個商業體嘅。呢邊係一個我哋嘅衣帽間嘅位置，轉翻嚟咧就係一個我哋成個主人房客廁所嘅部分啦。嗱，淋浴間望翻一個山體景觀。咁其實我覺得呢個單位先應該拎嚟我哋一個詳細介紹嘅，因為佢會仲加靚。咁我哋就下一個單位見。OK， 依家睇翻我哋一個125平4房嘅單位，咁佢同我哋126平咧係一個鏡像戶型啊。咁可能喺景觀上面就有呢啲區別啦。咁右手邊係我哋嘅鞋櫃位，左手邊係一個飄窗台位，望翻我哋嘅山景。轉過嚟第一間客房嘅位置，都係望翻我哋一個園林嘅景觀啦。都係一個雙開間雙露台嘅設計。咁轉間嚟係我哋嘅餐廳位置，生活露台，望翻山景以及園林景。客廳部分，我哋 sofa 嘅位置，轉翻嚟我哋嘅大露台嘅主露台位置，望翻一個我哋嘅下面嘅園林景觀啦。咦？呢度開唔到。生活區，我哋嘅客廁部分都係望翻一個山景嘅。第二間客房都係連接翻我哋一個露台嘅部分，望翻一個園林景觀。第三間客房一樣望翻我哋一個山景。最後主人房咁都係冇一個山景可以睇，但係望翻我哋一個下面園林嘅景觀嘅。咁轉過嚟咧，衣帽間，我哋嘅主人房廁所部分都係可以望翻我哋一個山景。咁呢個3個單位嘅成個戶型嘅格局介紹都係完畢啦。咁但係咧，我哋最後面介紹兩個戶型，以一個簡單模式展示翻俾大家啦。咁但係兩個戶型亦都屬於一個鏡像戶型，即係左右對比嘅。咁呢個125嘅話，同埋126嘅話，佢嘅區別在於126嘅話，佢係視線開揚好多，而且佢嘅採光係十分之充足，包括佢係可以望到幾個房間可以望到山景啦。咁呢個125嘅平方嘅一個戶型咧，咁佢主要係以一啲多數為樓景面對面嘅一種形式係會比較多啲嘅。咁所以話其實我都會建議大家揀翻126平方嗰隻4房，如果中意呢個戶型嘅話，咁 OK 啦。咁呢個樓盤一個二座我哋嘅介紹完畢，我哋下期會介紹翻一座嘅2個大單位。咁如果有中意呢個樓盤，甚至近期有想接嘅朋友，可以聯繫翻上方嘅聯繫方式，揾翻 Lia 或者 Jayden 嚟實地睇樓，或者我哋會俾到其他嘅專業意見俾你。中意我哋嘅影片，俾個 like，記得訂閱翻我哋，下期再見，拜拜。